冇，咁都真係有一個機會坐低同大家近距離傾下偈，係好難得嘅機會啦！真係今日又見到四面嘅生粉圍住你，嗰個感受係點？有冇好想同我哋講嘅説話咧？一嚟到除咗 say hi 之外，有一年啦，到上一年係戲曲中心啊嘛，我哋咁啊適逢呢個差唔多中秋節，我記得有次我哋又整下燈籠啊，有沙田柚，咁啊說咗聲又差唔多過咗一年啦，又一年見到大家，咁啊好開心啊！見到我仍在啊，大家又仍然都喺度啊，咁呢個已經係我覺得好值得開心、好值得高興嘅一件事。咁啊呢一年都發生好多事情，我自己覺得即係不論自己啦，不論係整個世界啦，我覺得都發生好多事，有好多唔係幾好嘅事情都喺呢個世界度真係有不斷發生。咁今年其實即係由上年到今年為止，我覺得拍攝嘅時間比較多，所以好多時間我都係自己一個，就可能準備劇本啊，準備角色。特別係上年拍《我們不是什麼》嘅時候，嗰段時間我個人可能都比較孤僻，同埋嗰陣時因為要 keep 住個狀態，可能因為剪咗短頭髮同埋又好鬚，所以嗰段時間都少見人啊。因為都唔想我造型太多機會喺個街嗰度會露面。發覺呢個世界越嚟越充斥住一啲好多唔好嘅聲音，或者一啲好惡意嘅批評或者攻擊。咁當然有一啲抨擊或者有一啲留言係可能係比較有啲建設性㗎啦。咁亦都有好多係真係其實係一啲好純粹嘅攻擊或者係情緒發泄。我覺得開始都今年入行第8年嘅準備，其實係的確係越嚟越識得慢慢去點樣消化呢啲聲音或者呢啲壓力嘅。我覺得我呢2年喺大家即係出事喺大家面前嘅狀態，我覺得都有比以前係有自在咗、鬆容咗嘅。我相信大家都有感受得到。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咁好多謝大家呢幾年陪我去成長啦，陪我去經歷好多唔同嘅高低。咁都好開心，真係沿路一直都身邊都，即係呢個世界，即係身邊一定有充斥住一啲可能對自己唔係幾好嘅人，或者事可能會發生，但係都慶幸仍然身邊係存在住一啲對我好同埋好嘅事情係 keep 住發生。咁就多謝大家嘅照顧，真心多謝大家，多謝。即係或者咁講啦，聽 AK 嘅感受，或者我哋可能一段心情，我哋轉下呢邊好嘛？好喎，我直頭咁樣咯，咁啦，就咁樣咯，腳都唔係好啱睇嘅，大家都着晒長褲。即係頭先你都有講啦，入咗行第8年，同埋即係面對住可能係唔同種類嘅能量，即係唔同嘅評語，你消化嘅感覺，即係你去影響你，即係呢一啲嘅能量同埋評語影響你嘅唔同程度，自己有冇覺得有唔同度或者成長咗？因為咧譬如見到你去應對唔同嘅去訪問啊，或者唔同嘅句子，或者甚至乎唔同嘅能量嘅時候，好似係正如你所講係自在咗，但係到底係點樣有呢一個成長或者轉變嘅咧？你有冇去學習㗎？定係突然間諗通？定係都其實係一個突然嘅覺醒嚟嘅咧？
我都唔知，我都唔知算唔算一個突然嘅覺醒，因為呢個覺醒之前一定係經歷過好多次嘅輪迴啊，即係可能一啲同一嘅事情啊，或者係差唔多嘅類型嘅情緒案件，或者係咯差唔多事情嘅一啲牛角尖上面可能會重複咁樣可能犯錯，最後你先至會有嗰下覺醒，所以我都唔知呢個係咪忽然間嘅覺醒，可能你之前就係 keep 住儲住一啲經驗，儲住一啲事件俾你去經歷，然後去到某一個時刻，你先至真正係明白到你之前經歷緊嘅事情，其實係發生咗啲乜嘢事咯。好可能之前經歷嘅事情嘅時候，你會轉咗牛角尖，有一啲事情，有啲角度，你睇得唔夠宏觀，睇得唔夠全面。咁隨住時間耐咗，我覺得其中一個好主要嘅原因係因為我上年做完舞台劇喺嗰段時間排戲，咁我覺得個人有個狀態係有因為排戲啊喺舞台劇上面有唔同咗好多，而令到我嗰個時刻忽然間對呢個世界睇嘅角度或者感官忽然間都有少少唔同咗。咁嗰下我覺得，忽然間我覺得可能就係你講嘅覺醒，令到自己覺得對之前經歷嘅一啲事情有一啲新嘅體會，可能就會冇咁執着，然後就個人就會鬆容一啲。即係或者呢個咧就係、有啲人講藝人咧做唔同方面嘅嘢咧，吸收嘅嘢又可以影響翻歌影視唔同方面。咁我諗 AK 最近多棲嘅發展，梗係另外有好多唔同嘅得着啦。咁咧亦都想問啦，頭先你有講8年咯喎，即係都唔短嘅時間啦。除咗係可能個人處事或者經驗有成長，回頭一望，見到生粉一直都喺你嘅背後支持住你，有陣時會突然間回頭見到會感動咗一下，有冇一啲咁嘅位可以分享下咧？呢8年我覺得好感謝大家即係陪我行過呢一段旅程，即係由開頭比賽，然後去到接我嘅人生嘅第一套劇，出嘅第一首歌、第一套電影，去到而家，去到啱啱嘅真係可以喺意大利影展翻嚟，然後喺嗰邊係有幾個山粉可以同我哋一齊碰頭傾下偈，我覺得成件事對我嚟講都好夢幻。好感謝大家願意相信我嘅能力，可以，因為我始終明白開頭我哋比賽出嚟嘅時候，縱使我自己嘅能力未必去到可以完全 fulfill 到一啲工作上嘅需求，但係好多謝大家開頭係願意俾一個好大嘅包容我，去俾我去進步，然後一直慢慢去陪我經歷每一個我嘅工作機會，我嘅作品，即係我每一個嘅作品嘅誕生，即係又好又唔好。我覺得我喺意大利接受到嘅掌聲，好大部分都係因為你哋。我覺得毛巾嘅燒賣檔嗰度有啲粗粗地，呢度有個高質嘅。AK 就真情流露咗啦，唔知有冇生粉有説話想同佢講，或者想問佢問題咧？講葉生你值得㗎，講葉生係得你一個舉手啫，係咪？陣間揀你，各位係啊。有工作人員拎緊支咪上嚟，咁 AK 你坐呢度望住佢。Hello，弟弟。今次唔叫你哥哥啦 ，OK？想講嘅就係、你值得我哋支持你咯。
仲有嘅就係俾多啲信心自己啦，你真係做到㗎，OK？快啲好翻啦，你隻手係咁多啦，多謝你。快啲好翻，講到快啲好翻啦！希望大家生粉可以叮囑佢，下次見到 AK 咧，佢個手咧要係保持水平線啦。而家提你係啦，咁個血液循環就好啲啦。啊，大家見到佢就餓佢啦，OK？好，有冇朋友？哇！呢度係咪？咦，拎住柴犬相嘅，OK？咪猜柴嚟嘅，猜柴嘅。哦，後面都係你嚟嘅。係啊。 OK，好，咁你畫定影相嚟㗎？畫畫嚟㗎，勁喎！哦，犀利！誒，俾緊支咪你，俾緊支咪你。啱啱揀唔到你添，哎呀！而家揀咗，而家揀咗。呢個係逐粒逐粒黐嘅，黐咗4日。哦，多謝你，多謝你，哇，好靚啊！多謝多謝多謝。我好想俾你知嘅係，我好感恩喺我人生最低潮嘅時候認識到 Mirror， 你哋真係帶俾我好多力量。多謝。每一次喺我最想放棄嘅時候，見到你哋嘅表現，我都好似攞翻啲力量，我要繼續支持落去，我要堅持落去去見你哋。所以我好多謝你，你都要繼續相信你自己。呢一句説話係你上年同我講嘅，我今日依然都堅持到喺呢度見到你。係，thank you。多謝加油！頭先係咪仲有一位話有冇問題㗎？有，咦有邊度啊？哦 ，OK 係你啦，有10隻手、20隻手指住你啦。OK， 好，工作人員攬緊上去㗎啦。Hello， 老闆。你好啊。我想講咧。你喺邊啊？啊！見到啦！見到！因為我自己喺呢幾年嘅人生度經歷好多嘢，無論係個人啦、工作啦、做嘢、屋企啦，所有都經歷超級多。喺我最唔開心嘅時候，跟住咧，你最近出咗抱緊攬緊住你呢首歌咧，我係覺得超有力量，我覺得好 sweet。加油，抱抱攬緊住你。同埋我好記得喺 Expo 睇你演唱會嘅時候，Tiger 講話嗰陣時係你最巔峰嘅時候，跟住你話唔係，你嚟緊會有再更加好嘅表現，我好期待。同埋想講，我真係好愛你。多謝，多謝。犀利，多謝你哋嘅真誠啦。好啦，咁啊，最後一題又交翻俾我啦。即係嚟緊都真係好多嘅挑戰都等緊你啦。即係亦都不論演藝方面啦，或者嚟緊嘅 concert 啦。咁去準備嘅時候，面對真係好多嘅 timeline 嘅嘢嘅時候，除咗係同屋企嘅外眷攬緊住你之外，有冇自己最適合釋放能量，即係幫自己叉電嘅方法，亦都可以分享到？去旅行咯，揾個方法去下旅行咯，嗰段時間，我覺得嚟緊完咗忙舞台劇，我都可能有機會想俾自己放個小假嘅，即係我覺得咁樣都好叉電㗎啦已經，所以就係咯，我覺得同埋我覺得我依家面對一啲比較大壓力嘅工作，我覺得都冇以前咁緊張。可能係心態唔同咗，可能係個人嘅能力可以控制到嘅嘢都多咗，所以信心都大咗，所以面對一啲難關、一啲事情嘅時候都冇以前咁緊張嘅係，所以都開心嘅。嚟緊都仲有好多嘢要做，但係我都反而係一個幾期待嘅心情去面對、去接受呢啲挑戰。
所以係啊，期待嚟緊年底之後嘅工作同埋之後嘅舞台劇。OK， 我哋喺呢度集氣，希望 AK 未來一切都順利，最緊要就係有再巔峰嘅狀態去面對一切啦。嗰隻手會再勁啲㗎，好翻之後係再勁啲啊！即係同做 gym 一樣啊，係啊，好大隻咁樣咯。OK， 好啦，咁啊，再一次多謝晒咁多位生粉，好坦誠，好真誠嘅分享啦，即係都眼睛都出晒汗啦。係啊，咁啊，呢一個咁美嘅畫面，當然要珍惜嘅話，就用相機記低啦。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先啦。咁啊，我哋先請